嘴博士，嘴博士。今次呢首歌叫做《童叟皆欺》。咁以前即係就話童叟無欺啦，我哋唔會呃細路仔，唔會呃老人家。但係三聚氰胺毒奶事件啦，第二就係呢個雷曼迷你債券嘅苦主事件啦。咁我覺得喺呢兩件事裏邊有一個共通點嘅，就係關於呢個商人為咗揾錢，會不擇手段，用各種嘅不良銷售嘅方法去呃人啦。今次受害嘅對象就係小朋友同埋老人家。個社會或者啲商人發生緊咩事咧？點解為咗揾錢會去到一個咁無良嘅地步咧？何止揾笨？即係攞寬大鏡嚟睇字，我睇嗰個小學4年級嘅點睇得明啊？要加上英文。銀行專員話俾我哋，呢個都係咯，係咪？但我嗰陣時做老實講，就講唔到嘢啦，就眼濕濕啦，就係咪？就覺得我喺棺材本冇晒啦。